Hello， 大家又嚟到個麥基同麥基，今日我哋去邊咧？今日我哋會去大陸嘅廣州，我哋會去4日3夜，但係唔係全部都去晒廣州，我哋會有2日去一個神秘嘅地方，就唔話俾大家聽啦，會去我哋去過嘅地方。唔知咧，我哋就而家就開始出發啦，好啦。Hello， 大家有個麥基同麥基。就嚟到呢個夜晚啦，我哋而家食呢個晚飯啦。我哋呢個晚飯喺湖邊嘅餐廳，而家呢度就係納比達塔啦。你知唔知個船裡面係一間餐廳嚟，有嘢食㗎？我知啊，但你食下沙雲船咯。係啊，我食下成然之後嘔啊，嗰啲水黐線啦。點不如我哋入去啦，好唔好？好 ，Let's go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啦，我哋就啱啱等位等咗成1日，然後咧我哋而家就嚟到呢間餐廳啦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，好想食嘢。冇錯啦，佢又喺呢個好想食嘢。你買完之後，好肚餓，我想食咗啲臘包啊！我問第一，你點可以買呢個？我食咗你哋啊！冇錯啦，而家準備食魚㗎。大家飲杯。哦，都食㗎，依家係蝦神。Hello， 大家，而家魚而家有得食啦。呢個嘅，好啦，要食魚夾啦，而家。哇！個魚夾好多汁啊佢。咩？我要會。好啊，大家要食呢個叉燒啦。好靚啊叉燒。係豆仔叉燒。咁樣。翻嚟，嗰啲叉燒汁嗰啲好好味啊！喺晒上面啲皮嗰度吸晒佢。落呢個咧，哇！我冇食叉燒。哇，超好味！Hello， 大家，而家食飯啦，俾大家睇下個飯先。個飯。我已經食咗好啊！好味喎！佢呢個係咪豉油嚟㗎？係啊。咁咪成臘腸。加唔加馬蹄啊？我俾個汁仔豉油味落去啊！喺度煙出緊㗎。食啦，呢個俾你食啊！呢度煙出緊㗎。不過好味。係喎。做乜攞條新嘅？攞個新嘅。太好味